大家好，今日我買咗呢個鈴鈴翻嚟嘅，我哋樓下又送咗一個鈴鈴俾我哋。哎呀，跌咗添，係一個星星，仲有一個鈴鈴，仲有一個唔知咩嚟嘅，睇唔睇到？但我發現咧，呢個可以撕嘅喎，其實都。呀，呢個位置咁樣仲有啲寶碟喺度嘅，見唔見到條啊？見唔見到啊？哇！我先幫你佢出嚟先，佢咧。佢貼住咗啊！白炒嚟嘅喎，睇唔睇到啊？你哋睇唔睇到你哋個？哇！個報紙有一個，呢度都有一個嘅。出啦！佢見到我而家又要撕出嚟，等下又做一個掛咗可以擺書包啦！星星啊，好遠啊！佢就做一個標準托，佢就做咗翻嚟咧，佢做咗一個筆俾我。perfect 恐龍嚟嘅呢個其實都睇下呢隻恐龍嘅，但係本身係咩嘅其實都，你試下。